我究竟係要俾人遣返翻去香港啦？我究竟係要滯留喺瑞士俾人拘留啊？定係瑞士啲警察會拘留我翻去，即係夾帶我翻去意大利個民宿度去檢查我嘅護照係咪 make sense 嘅？我話你直接同我講咪得，你諗咩事啫？你話係咪戇居啊？仆街啦！今鋪真係仆街啦！今鋪真係搞得唔掂啦！我唔得啦，我起雞皮啦！佢1個鐘頭之前，你其實都係差咗5分鐘啫嘛，我都係差5分鐘啫嘛。歡迎嚟到貓毛滿天飛。我頭先同你傾，我先發現原來你係唔知道我好多呢啲旅行嘅 experience 咯。你都冇講，即係我陣間想分享我嘅旅行經歷咧。我覺得其實都係幾應該都冇乜人咁多咁戇鳩嘅經歷啩。我都好戇鳩㗎，我呢度呢2個其中一個都好戇鳩㗎。我覺得還好嘅，可能自己總係覺得自己特別戇鳩啦，所以睇人哋嗰啲就覺得，唉，都唔算好，冇我咁戇鳩啦咁樣。OK，你最戇鳩係邊個經歷啊？我最戇鳩嘅經歷就真係 miss 咗班機嘅。你有冇試過真係 miss 咗班機？唔係差啲，係真係 miss 咗。我冇試過真係 miss，但係我以為自己會 miss 咯。嗱，咁係咪真係我戇鳩啲啊？咁你講先啦，你講口睇下幾戇鳩，因為我都冇聽過你講呢個。好嗱，咁就係咁嘅。咁咧就係我去揾我老公啦，咁所以咧，咁嗰陣咧我哋就一齊喺台灣啦。我冇好多 flying experience 咯，即係因為你冇好多 fly experience。我依家就有，嗰陣冇啊嘛，即係我唔係嗰啲由細到大成日都會同屋企人出去旅行嗰種啊嘛。所以你就話你冇咁多嘅 fly experience 啦。係啦，所以我覺得先會導致有呢個 mistake 咯。其實唔關戇鳩，係真係因為認知不足，所以而導致嘅問題咯。有幾認知不足先？好啦，其實咧我冇成日飛嘅經驗啦，所以其實我唔係好知道 exactly 幾點之前要到機場，即係我冇一個概念就係我幾時之前我要到機場放個篋咯，我係唔知噶咯。其實佢唔係有個機票度話你要唔知咩2個鐘定3個鐘前要到嗰個 terminal 嘅咩？係啊，但係總之可能啲衰都係戇鳩，真係有啲戇鳩啊！呢個都係有啲戇鳩。OK，好啦，咁件事係點咧？就係咧，咁我咧因為我要飛啦嘛，咁我就想同我老公 proper 咁樣食一餐飯，跟住我先去機場。咁所以咧，我哋就去到台北車站啦，我就喺嗰度諗住揀一間餐廳咧，去一齊食完先走啦。佢純粹就問我一句，佢話：你想唔想去到機場先食啊？咁我就梗唔想啦，因為你都知機場通常機場貴啲係嘛？係啦，又冇乜嘢好味啦，又貴啲啦。咁跟住我就好 insist，我就話喺呢度台北車站食完先去啦咁。咁咧，其實嗰日台北車站係好多人，咁然之後嗰個餐點咧差唔多20分鐘先上菜喎。咁然之後咧，我上菜之後我都 feel 到仆街，可能真係唔係好夠時間。大領落啦，今鋪。係啦，跟住所以我哋係上咗菜之後，我食咗可能1-2啖，我就同佢講唔該，我想打包咁樣啦，咁就打包啦。喺台北去桃園機場咧就有2種車嘅，一個咧就係叫直達車，一個就係普通車啦。直達車咧就79分鐘就到嘅。咁普通車咧就係要51分鐘先到嘅。咁咧我哋最後咧就搭咗普通車，咁咧就係2點38分嗰個普通車。我哋去到咧就3點29分。我哋如果早到8分鐘搭到架直達車嘅話咧，即係2點半出發，其實我3點09分就到㗎啦。但係可惜我搭咗架普通車，所以我最後3點29分先到機場啦。我哋其實係4點35分 departure 啦。我哋3點29分落車喺桃園機場，行到去櫃台大概3點40分啦，係咪？已經 close check in 㗎啦，已經 close 咗啦，就係冇錯啦。其實就爭少少咯。咁佢就話其實你個人仲可以上嘅。咩啊？咁佢1個鐘頭之前你其實都係差咗5分鐘啫嘛，我都係差5分鐘啫嘛。咁然之後咧，咁我就問佢，我話咁如果我淨係我想嗰個行李，你可唔可以幫我喺下一班機 ship 翻嚟？咁得唔得啊？佢就話唔得。佢話人咧同埋行李一定可以同我翻機嘅。係啊，佢咪爭你運動啦，可能佢話。係啊，咁跟住咪死死地氣話去改翻個機嗰個 flight 啦。其實嗰下我都唔開心噶嘛，因為其實嗰個星期日我係諗住星期日夜晚翻到去，星期一就即刻翻工咁樣啦。哇！係咪？就係打工人啊，打工仔。係啊。咁然後咧，我老公咧就黑面，佢就嚟黑面，然後同我講話，都話咗嚟到機場先食噶啦，依家遲到咁。我得翻個好唔掂喎，佢嗰下咁樣話你，唔得咯，真係唔得掂。我本來已經很委屈噶啦，你又咁講嘢，我係咪好難受啊，大佬？啲男人呢有陣時，但係呢度最乞人憎嘅，即係你但凡都講句，冇乜嘢㗎，唔緊要啦，改過張機票得㗎啦，係要講啲嘢令我哋個心更加難受㗎喎。係啊，同埋其實我係使緊我自己啲錢啊嘛，唔係我老公啲錢。咁就算我做錯，我都係用翻我自己啲錢去承擔責任啫。你使唔使講咁嘅嘢，仲要黑面先？即係我覺得係咯。同埋你講呢句嘢，你都幫唔到你都冇解決到個問題，你亦都冇令件事係好咗嘅。即係譬如如果你係真係同我講一啲 constructive 啲嘅意見，咁我覺得 OK 咯。但係你又黑面又成咁即係咩意思啫？一係佢就一早嗰陣就話問你去唔去機場食嗰陣，佢就唔得啦，你一定要去機場食啊！唔係嘅話真係唔夠時間咯。佢咁樣咧，我都冇 say 係咪先？係啦，跟住我就話啦，我就問佢，我話如果你覺得會遲嘅，點解你唔同我講？因為我係唔知嘛，我真係唔係同你講緊，我真係唔知嘛。跟住佢就同我講，佢話
我咪問你要唔要去咗機場先食嘢咯，我咪暗示咁俾你聽會遲咯。佢咁話暗示喎，我就問佢，我話你直接同我講咪得，你暗咩事啫？你話係咪戇居啊？因為我覺得如果你本身一早同我講會遲，咁咧呢件事就唔會發生。其實你改機票都即係唔係話好大件事，但係其實係可以避免噶嘛。我唔明點解你唔照直講。好多時候咧，我哋下意識咧就會覺得，機場啲嘢貴啲，呢度又唔係唔食得，係咁樣諗噶嘛。係啊，跟住然之後，同埋其實我已經好唔開心啦，因為我本身我啲屋企人係會嚟接我噶嘛，咁我又要打翻俾佢哋講，你哋唔使嚟啦咁樣啦。然後我又要我翻工又要交代啦，我又要同老細講話sorry 啊，我聽日會遲啲翻嚟啊。咁但係依家咁樣，你估我唔覺得樣衰啊？我要同我屋企人講，要同公司講，我都覺得自己好鬼樣衰啊，大佬。跟住然之後，我就入廁所啦，跟住咧我就打俾我媽咪啦。跟住之後我同佢講話，一陣間夜晚你唔使嚟接我啦咁樣啦。我聽到佢把聲，其實我已經啲眼淚湧晒出嚟啦。跟住然之後，我講完俾佢聽成件事咧，就約咗我媽第二日喺機場接我，然後直接車我去公司咯。即係你都講得切第二朝翻工。講唔切嘅，其實遲咗少少噶，不過我老細唔介意啫。咁咧，我喺廁所出翻嚟之後咧，咁我都唔同我老公講嘢啦，因為我都要啲時間冷靜下啦，大佬。佢就想氹翻我。咁跟住咧，我上咗機鐵啦，咁咧我老公就想氹翻我，咁咧佢就幫我戴耳機啦，佢想俾首歌我聽咁樣啦，跟住我就停開咗佢，跟住你知唔知佢點？你知唔知佢點啊？我唔知佢走咗路啊？唔係，佢喺度喊。我唔得啦，好核突咯，你哋兩個。跟住咧，佢就喊，我就問佢：你喊咩啫？我問你喊嗰個係我啊。跟住咧，佢話佢想俾首歌我聽，但係我咁 mean。我唔得啦，我起雞皮啦。跟住然之後我心諗，唉，算鳩數啦。其實呢件事都係。即係其實好小事啫，係咪？跟住我心諗無謂為呢件事傷感情啦，咪就上咗一堂咯，跟住同佢和好啦。屌！你講你 miss 咗呢班機，起碼都叫做50-50，係因為你同埋你老公嘅原因啦，即係大家各自佔一半啦，咁樣叫係咪先？係啊，同埋聲明先就係我呢個 topic 我已經同咗我老公講㗎啦，佢亦都唔介意我講佢喊出嚟，咁所以我而家先講下，大家我哋已經 agree 咗啦。我嗰次我頭先咪同你講，我話係以為自己會 miss 咗班機嘅，其實都係因為。我老公溝通問題係因為男人嘅原因，即係有啲嘢即係男人好似係意外嘅根源咁樣。嗰次嘅事情就係咧，我哋就去法國巴黎旅行啦。咁巴黎咧就有幾個機場㗎啦，最出名嗰個咧就係喺市中心㗎啦。咁你就可以直接坐 metro 啊，定係火車，好快就去到市中心嘅。咁但係咧，我哋咧就係飛咗去一個比較離巴黎市中心咧比較遠啲嘅一個機場啦。咁嗰個機場咧，唯一俾嗰啲大眾能夠直接去到市中心嘅方法咧，就係搭一個叫做 shuttle bus 嘅東西啦。咁嗰個機場接駁巴士咧，距離市中心咧，如果喺唔塞車嘅情況之下咧，其實都好似到1個鐘頭15分鐘左右嘅。嗰日我哋就揀咗一個時段嘅 shuttle bus，咁你買咗飛咧，你就要嗰個時段到啦，係咪先？臨走嗰陣時咧，即係你酒店 check out 晒，嗶哩吧啦搞掂晒啲嘢之後咧，咁咧我老公就話咯，不如我哋去食下嘢啦。我睇一睇個時間，即係我都有計到個時間嘅。我計就話，冇問題啊，好似都夠時間啦。我哋食完之後，巴拉巴拉仲有呢個咁多時間，俾我哋搭車，所以應該都冇乜問題啦。食完飯之後，我想講你哋呢個故事同我嘅分別就係，你哋喺呢個時候聽落係兩個人都有 plan 好嘅喎。因為我好緊張，我第二日都係大家都要做嘢嘅，係咪先？係咯。咁咧好啦，咁食完飯，我睇個錶，都仲係有非常充足嘅時間啦。好，咁我就準時咧，我係早咗10分鐘就去到 shuttle bus 嗰個集合點嗰度等車啦。係。跟住咧去到嗰陣時咧，我已經覺得有啲不妙噶啦。我嗰架車咧，當係譬如我係12點半出發嘅 shuttle bus 啦。係。正常咧，我係12點20分到，咁我前面係應該冇上一班車嘅人喺度等緊車噶嘛，係咪？係。我去到前面有超級大條長龍。係。我就問一問我前面嗰啲人，我話你哋係咪全部都係12點半嗰班車啊？咁樣我問佢哋，佢哋話唔係啊，我哋係上一間車嘅，但係佢嗰架車仲未嚟接我哋啊。我嗰陣就心諗，嗰架車咧係半個鐘啊，定唔知1個鐘一架，前面嗰班車嘅人未上咧。咁我就心諗佢會唔會安排多一架，即係變咗2架旅遊巴過嚟接我哋啦。但係咧，我知道因為歐洲啲地區咧，好多時候佢都係唔會做啲咁嘢，佢就係一架走咗咧，就又要等多1個鐘嘅時間下架。好彩嘅就係我排嗰個位咧，我前面嗰啲人上晒之後咧，仲有幾個位，咁我就可以擠上去嗰架車度啦。咁我大概咧都算係準時出車嘅，雖然比原定嘅時間咧，即係佢上晒所有人之後咧，好似都係遲咗20分鐘定半個鐘左右啦。上到車之後，喺巴黎個市中心塞車。佢塞咗喺嗰度，至少45分鐘，我就好 worry 啊！咁我望一望，佢去到差唔多1個鐘頭15分鐘，即係本身我哋應該已經到機場嗰個時間咧，佢先啱出咗巴黎市中心。OK，好啦，跟住咧，我就睇手機，我話：仆街啦！今鋪真係仆街啦！今鋪真係
搞得唔掂啦，因為我係做自己生意㗎啦，但係我第二日個 schedule 咧，我係已經排滿晒㗎啦。嗰陣時喺架車度咧，我已經係流晒眼啦。哇！仆街啦，仆街啦！我有咁多咁聽日有咁多客，我要逐個 message 去 cancel 佢哋，我已經係好 stressful 㗎啦，超級 stressful 啦。我覺得我會 miss 咗班機，我覺得我係絕對趕唔上嗰班機㗎啦。咁咧，我成程咧就係崩潰啦、喊啦，跟住咧我又喺度話，都話你㗎啦，做乜係都要去嗰度食午餐？咧我老公咧就反而係好冷靜，佢好冷靜，佢就話佢就已經開手機睇下有冇啲咩嗰叫乜鬼嘢Eurostar 嗰架火車咧，因為 Eurostar 嗰架火車可以喺巴黎市中心咧就搭去倫敦嘅。 OK，佢就喺度睇緊 Eurostar 有冇咁佢夜晚都好啊，或者凌晨嗰啲火 finding 車 a。solution。係啦，跟住咧佢就佢有 show 俾我睇啦，佢就話但係咧一張飛咧要差唔多成200幾300磅喎，即係2000幾3000蚊嗰次啦。跟住我就已經喺度好崩潰啦。當時我有再睇翻航空公司個 app 嘅，咁佢就話我諗住搏佢 delay 啦，咁我都可以有翻啲走盞啦。我睇嗰個手機嗰陣時咧，佢係寫住 check in close 咁樣嘅嘢啦。旅遊巴到達嗰陣時咧，其實已經係仲有半個鐘就去到原定咧架飛機要起飛嘅時間。你哋使唔使寄倉㗎？你哋使唔使寄倉？我哋唔使寄倉，我哋去旅行不嬲都唔寄倉嘅。我已經係我好 desperate 咁要翻去啦，我都同我老公話唔理啦，唔理生定死啊，死馬當活馬醫啦。咁我哋就一落嗰個 shuttle bus，我哋就支開晒所有嗰啲白人，跟住我就衝咗去，係咁跑，跑到死咁樣跑去嗰個 check in 櫃台啦。我已經喊啊，嗰陣係成面都係眼淚。我就同佢講話，我搭呢班機㗎，你可唔可以俾我哋check in 啊？可唔可以俾我 check in 啊？跟住佢話你等我望下先啊，你個班機咧其實係 delay 咗嘅 ，OK，delay 咗，聽到係咪好開心咧？起碼好似有啲曙光，有啲曙光。係啦，佢 check 完之後咧，同我講話，但係咧我冇得俾你 check in 啊，因為個 system 咧唔俾你俾你入去。然之後咧我就係咁話，哎呀唔該你啦，你俾我哋入去啦，咁樣我哋唔會行李寄倉，我哋好快㗎咁樣。咁啱咧，唔知咪附近就有個做海關啦定係做 security 嘅人咧，就行過嚟問，佢就個櫃台職員咧就同嗰個 security 解釋咧，跟住個 security 就話唔使理啦，你只要出張機票俾你，我俾佢哋入咗呢個機先啦咁樣。跟住我哋就 thank you，然之後就貴人相助，就衝去嗰個閘嗰度，你 scan 個機票到閘嗰陣時咧，個閘又唔肯開俾我哋喎。又搞咗一大輪啦，又要叫咗啲人過嚟，又放咗我哋入去啦。跟住咧，佢哋又好好咁樣俾我哋用嗰個 fast track 嘅。跟住我哋跑到好鬼死身水身汗，去到嗰個登機閘門口嗰陣時咧，屌你啊！啱啱先開始俾人安排登機啫。好嘢，我發現啦，即係其實係應該要去機場食嘢，大家唔好搞咁多嘢啦。係啦，所以咧唔好話去機場食嘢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咧。咁我同我老公之後咧就整咗一啲可以俾你去機場咧嗰啲貴賓室嘅卡咯。係咯。所以我哋而家每次咧去機場咧，你都做咗到，你咪坐喺嗰度食嘢咯，唔使搞咁身水身汗。係咯。我想講，其實我以為自己要被滯留國外咧，都唔係一次㗎，仲有另一次嘅。嗰次就真係好搞笑啦。咁你大家去旅行咧，帶 passport 更新咧係一定㗎啦，係咪先？一定㗎。歐洲佢哋有申根地區㗎嘛，係咪先？係。咁即係正常嚟講，你係可以喺呢邊自由流動啦。係。咁但係我作為一個外國人啦，其實我係應該要個護照更新嘅，係咪先？係。其實所有旅客去旅行都應該要嘅，因為 in case 你如果遇到咩 emergency，咁當地警察都可以根據你個 passport 嚟，即係咁講。咁嗰次我哋就去咗意大利旅行，咁咧我哋就諗住突然之間好興起，諗住即日咧就出發去瑞士去玩一日咁樣啦。喺意大利去瑞士旅行咧，你就係坐火車啦，我哋就唔會坐飛機啦。咁我去到意大利嗰個米蘭市中心嗰個火車站嗰陣時咧，你好 smooth 㗎，因為佢唔會好似你坐啲乜柒高鐵咁樣咧，你要 check 你嘅 passport 啊，或者 check 你嘅回鄉證或者 whatever 啦。所以我去到上火車之前嗰一刻咧，我都係唔發現自己係去緊第二個國家嘅，完全唔 realize 到。我到幾時先 realize 咧？就係去到啱啱好過咗瑞士同意大利嘅邊境嗰陣時咧，佢就火車上有個廣播啦，就會話下一站就係瑞士嘅唔知咩站啦。請各位乘客準備好你嘅護照，以防有呢啲邊境人員咧就會上車去檢查你嘅護照。跟住講到呢句咧，我先揦嘢，我揦嘢啦！我哋兩個都冇帶護照，護照知唔知放咗去邊咧？邊度？護照放咗喺意大利嗰個民宿嘅洗衣機入邊。咁我心諗，仆街啦！我冇帶護照。咁咧，佢下一站就已經去到瑞士邊境嘅第一站啦。去到嗰個車站之後咧，我就即刻拉我老公落嚟啦。我就話：算啦，我哋而家使唔使坐翻下一班火車？翻去意大利啊！我哋翻去拎翻個護照啊！嗱，佢咧又十分超嘅喎，佢就話：唔使擔心啦，我哋而家已經入咗嚟瑞士咯，咁啊可以點咧？要俾人 check 啊，都已經俾人 check 咗啦，冇計啦，我哋而家照樣玩咗先啦，玩咗陣間翻嚟再算啦。喂，佢都幾撚隨遇而安喎，佢好撚隨遇而安喎，大佬。是好撚超咧。跟住咧，我已經好緊張嘅，好喊嘅啦。佢就直接有喊我上翻嗰架。你有喊啊？我真係好驚我自己滯留喺瑞士咧，大佬。咁
原來你2次都喊到咁，唔怪得冇同我講過啦。樣衰。咁佢就拉翻我上架火車度。咁我想落去嗰陣時，個火車已經閂咗門啦，冇計啦。係跟住就，咁我心諗，仆街冇啦，玩啦玩啦。咁玩嗰陣咧，其實已經唔記得咗自己冇帶護照呢樣嘢啦。咁就愉快咁樣坐翻嗰架火車咧，翻嚟。又係過咗個瑞士同埋意大利邊境嗰陣時咧，佢就又係重複嗰個廣播。嗰架火車收費要駛近嗰個 platform 嗰陣時咧，我離遠咧就見到2個着住制服嘅人士咧。喺嗰個 platform 嗰度就等緊要上車，我就心諗屌金鋪大領落啦！我究竟係要俾人遣返翻去香港啦？我究竟係要滯留喺瑞士俾人拘留啊？定係瑞士啲警察會拘留我翻去，即係夾帶我翻去意大利嗰個民宿度去檢查我嘅護照係咪 make sense 嘅咧？我唔知會點啦。咁咧我唯有咧到咗站之後咧，我同我老公大家唯有做嘅就係我哋從我哋背囊入邊咧拎我哋個 laptop 出嚟，係我哋會帶 laptop 去旅行嘅，非常之 workaholic。跟住咧我哋2個咧就扮好忙咁喺度工作緊。咁然之後我就咧滿臉咧裝作自己好苦惱、好煩惱嘅樣，耷低頭。我嗰陣係完全唔敢同嗰個 officer 有任何眼神接觸，我哋2個都係。咁咧我耷低頭嗰陣咧，我視線嘅邊緣咧，我就望到佢向緊我哋方向行過嚟啦。跟住咧，佢係停咗 exactly 停咗喺我哋2個隔離嘅。我見到佢個腳趾尖、鞋尖咧已經係對住我哋方向啦。咁我就你成個手咧已經好想震㗎，但我話自己冷靜，繼續扮緊我好忙。其實我喺度 scroll 緊一份完全唔關事嘅 paper 喺度望緊啦。咁佢喺度望咗我哋大概，我估可能係30秒，佢就走咗啦。就走咗去問我哋隔離另一個人拎護照睇咯。咁咧跟住過咗一陣之後咧，佢哋 check 晒啦，佢哋就落咗車。我成個人咧係 ，my god，謝晒啦根本。哇！真係虛晒，真係虛晒，講真，真係搞不撚掂。我真係覺得好驚險。其實我到而家都唔知點解佢係咪真係望到我哋2個咁忙咧，所以想我哋放我哋一馬咧。我覺得根本係咯。我已經唔知，我心諗我話咁，如果佢真係 check 我 passport，我可以俾啲咩佢？我手機度咧就有 passport 嘅 copy 嘅。係啦，我以為你嘅意思係話你攞個 laptop 出嚟係因為你有 passport 嘅 soft copy，我以為你係咁嘅意思啫。原來你哋係扮忙。我真係唔知應該做啲乜。我覺得 copy 佢係唔收嘅咯。所以其實大家係咪有冇呢個經歷？又或者知唔知如果我真係 show 唔到本 legit 嘅 passport 俾佢嗰時，佢係會點樣對我咧？買頭嘅牌子，我已經感覺到你嗰種緊張。哇！我驚，我個心係卜，但係我又話冷靜唔係一陣，佢聽到你嘅心跳聲。我覺得其他歐洲人都會有呢個問題，即係唔係淨係你哋咯，因為佢哋已經歐盟咗咁耐，佢哋唔 aware，我覺得係好平常。不過你哋係亞洲人樣，佢可能覺得你係溝到嗰個機會性就可能大。係，我都係驚呢樣嘢。係啊。但係你老公都唔見。跟住我嗰隻手已經係凍到僵晒㗎啦，係真係紅晒㗎啦，我2隻手都。我哋2個去試下食。OK 嘅。咁你一冇感覺嘅 fake 嘅假嘅，跟住我就二話不說，我就食諗埋剩翻嗰半嚿 brownie 啦。喂，佢咧就捉咗個男人啦，去附近啦，就去睇下佢身上面有冇啲咩大麻啊或者之類嘅製品啦咁樣。你哋2個咧真係咧次次咧要搭飛機走就屎忽痕㗎咯。我就話，既然我都上咗嚟啦，我一定要玩勁啲嗰個。